今日我第二次用中文去講嗰個化妝嘅 voiceover。咁第一咧，我就會 feel 我啲 browser 入邊應該用好多英文，跟住我個嘴啦，就用咗 Dior 嘅 tint 嘅。咁而家我就開始搽我個 eyeshadow 啦，用咗橙色，因為呢個橙色咧同我個皮膚好混合，同埋咧搽上去咧着咩衫都其實都襯嘅。喺個橙色上面搽咗少少嘅金粉咁樣啲色，幾好幾靚。I don't know how to say that。跟住用咗個 lip line，呢個就啡色，深啡有少少灰色嘅感覺嘅，咁都幾靚。之後我就搽咗個 eyeliner，我隻眼咧其實係 hooded，所以我多數都係搽得好，即係會好幼咯，我都會搽得。之後我就用咗呢個 elf 嘅 blush 啦，跟住其實我唔知佢個色會有幾深，所以我搽咗一位咧，跟住分開咗兩個 cheeks 咁樣去搽，都 OK 嘅。之後用咗一個silver 嘅 eyeliner 啦，咁佢搽得其實呢個牌子係印度嘅牌子，叫 K Beauty， 其實好好用啊，超好用，搽一次顏色即刻見到。你喺太空都會見到我個 icon 係幾 bright。呢個唇膏都係 hydrating， 都係印度嘅牌子 K Beauty， 咁係一個印度嘅 celebrity 嘅 Katrina Kaif 嘅。咁我呢個化妝咧搞掂咗，咁你就成個 look 啦，覺得幾好睇啊！嗱，咁樣翻工又唔會太個妝又唔會太濃，但係我啲 features 又可以幾好睇。